Hello，大家好。我今日咧又再介紹翻呢個牙刷嘅俾大家。你睇下佢哋咧，其實即係如果即係擺喺度咧係好乾爽嘅。咁同埋即係你見到佢嗰啲顏色啊都即係好靚嘅。咁咧你刷牙嘅時候咧，你就會覺得好開心咯。咁如果你擺喺台面咧，就即係冇咁好嘅，因為可能啲水啊令到你嗰啲牙刷嗰啲刷毛咧就會發毛啊。咁如果你咁樣乾爽啲咧擺喺度啊，咁其實就下次用嘅時候咧就好乾淨嘅。咁通常咧我就會咁樣用呢個方法。咁或者如果你喺你嘅浴室裏邊啊，咁樣放喺度咧都好靚嘅。咁你可以睇下，即係如果買翻去咧乾乾淨淨啊，一支都係大概6蚊到嘅啫。咁可以用好耐嘅。咁大家可以有興趣嘅就打電話俾我啦。好，我今日講到咁多，拜拜。